今日牛底手咧嚟到一個嘅深圳北啊，咁啊準備搭高鐵去一個河源，咁就玩翻一日到啦。咁就深圳北之前好耐咧都嚟過嘅，但係咧大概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咁就入去車站攞個，因為之前喺網咧就買咗飛㗎啦，而家入去攞翻張飛先。咁咧就喺七仔咧買少少嘢食，喺火車度食。那我們不買了吧？可以買很快。網站咧就買咗飛，咁就直接攞回鄉卡啊，咁就去拍卡入去嘅。咁啊入到嚟人都多嘅，咁啊當然冇春運嗰啲時間咁多啦。咁就入邊都好多商店可以消費嘅，到處都係消費嘅地方。有麥當勞啦，見到真功夫、夏美宜家、松沙米粉、Family Mart。咁我哋嘅班次咧就係呢個 T1410，咁喺呢個嘅終點站係景德鎮北嘅，咁就 A18、19。咁我哋又提早差唔多半個鐘到啦，嚟到呢度。咁因為咧唔可以太問嘅，佢要驗票去行埋落去個車嚟咧，可能都要5分鐘啦。咁就要提早大家最少半粒鐘過嚟等。咁今日就坐呢個和諧號運牌。咁啊之前上廣州就坐得多啦。咁個卡數又唔係好多嘅。咁啊，大概40零分鐘咧就會到河源東站嘅。好，準備上車，喺呢個商務座位啦。咁就坐車大概可能半個鐘到啦，因為都有啲塞車。咁我嚟到呢一個親戚嘅屋企附近啦，咁啊借一架有啲電瓶車，咁就可以方便咧喺度遊走啦。個東源嘅縣純文學校對面啊，咁啊有啲親戚就喺呢度買咗房啦。咁啊呢個小區。咁我睇下架車，因為佢就本人冇翻到嚟呢度，咁我純粹係攞架車嘅啫。我今日入到嚟呢度內園啦，呢個咁又都好多座嘅。咁我依家嘅房價我諗應該都係跌得好緊要㗎啦。唔知有冇踢半啊？呢啲可能喺高峰時期，咁我陣間上網睇下呢啲樓價大概係幾多錢啊？我見到好多都空嘅，其實都冇乜人住。空嘅。
咁啊呢度守衞就唔森嚴嘅，咁就自出自入。咁我入去親仔屋企，拎條鎖匙啫。我借咗依架台鈴啊，依個烈火戰車，咁就其實已經到咗維也納酒店啦。咁喺深圳都有嘅其實，咁好似冇記錯200零蚊一晚，咁我包埋早餐添啊。借咗車咧，開咗一陣啦，驚陣間咧可能途中冇電，咁就去咗呢啲充電樁嗰度咧，咁有充電嘅，咁就應該幾蚊雞，因為本身咧都有3-4格電嘅。咁就即係有一半電以上，咁就驚冇啫。送2蚊俾我哋充電。咁就充電呢度咧，仲有啲滅火球，安全啊！好走。入到嚟呢個大堂咧都 OK 嘅，樓底夠高，個 reception。咁啊，同埋呢度都有好多擺設啦。好，上房睇下先。碧輝煌嘅 lift 堂，咁我入 lift，二樓今日就住2樓，207啊今日住，咁就拍一拍卡先，敲一敲門。咁啊，維也納都住過好多次噶啦，咁就其實基本嘅差唔多，其實格局。咁啊，雙人床，有個梳化、煙灰缸啊嗰啲，咁啊俾個海仔食下嘢。咁呢度嗰個大平台。廁所可以睇到入邊，應該係可以撳咧，可以睇唔到嘅。啲電視係咩喎？電視佢係投屏喎。咁入邊咧可以第一視覺睇到人沖涼啦。但係應該係可以撳咗佢嘅，研究一下先啦。28蚊都好平。睇下先啊。應該唔係呢個。明啦。研究一下先，嗰個洗手間。喺度，應該廁所入邊呢度霧化玻璃霧化開啓，咁咧可以睇到出邊。出邊咧就應該睇唔到我噶啦。冇錯，呢度睇到喎，霧化失敗啊！你終於研究咗啦。咁你霧化咧係要開咗洗手間嘅嗰個燈先嘅，跟住咧先至可以開個霧化。如果唔係，會自己熄咗佢嘅。咁我霧化咗啦。我研究埋個電視先。個電視就係用 App 爽嘅投屏。App 爽，你又知道呢個牌子？有茉莉花茶、精選紅茶、2支水，但就冇咖啡。咁除咗投屏之外咧，其實佢係5.1聲道嘅，地下有個 bass 啦，咁有4個角都有喇叭嘅。用 AI 炒股理由很簡單，現在 AI 進化得更厲害，還能自動選股。手機小程。咁我嚟到呢個永祥路嘅牛肚旁啊，膀胱個旁唔知係咪啦。咁我試一試呢啲牛柏葉啊，同埋呢個係一個部位嚟嘅，咩肚旁唔知咩嚟嘅，入去望一望先。要唔要牛筋丸啊？
咁就嗌咗個米粉啦。原來米粉入邊都有啲牛百葉嘅邊皮咁樣，有菜米粉，蒸米粉啦，呢個係唔係炒嘅？咁呢個35蚊，咩牛三鮮，咩嗰個咩牛肚膀啊，係呢隻，呢啲係咯，啊唔係好識呢啲。咁有兩個醬汁，一個辣一個唔辣。好，試一試開餐先。蒸個兔一牛肚肝啊，膀胱嘅肝。好，試一試先，剪呢個。整多啲，整多啲。咁啊，試下先。仲有呢啲湯應該係好鮮甜嘅，呢啲湯絕對可以飲啊！最後再點咗個呢個空菜，咁又好脆綠，有少少腐乳嘅應該就。試一試先。咁啊，呢個35蚊就唔算話多嘅，但係就嗰個牛肚肝就未食過咯，真係咁大個仔。呢啲唔係不嬲都係貴嘢嘅咩？個米粉同埋呢啲醬咧，佢都撈咗啲花生油。咁因為河源咧，佢出名米粉之外咧，咁佢呢啲花生油啊，自己壓榨嘅有啲，咁好多地方都會有自己買花生出嚟自己壓榨油啊，咁啊都出名嘅。咁始終農村地方，咁啊值得推介呢間啊！跟住再嚟試呢間家家香東北燒烤，好入去睇下，望一望老闆燒成點先。佢味道唔錯嘅，但係唯一咧上菜咧有啲慢。第二日中午咧就嚟呢個文化餐廳度食啊，咁啊兩間鋪面嘅度，我入去望下有咩食先。你仲想食咩啊？呢度又係食豬腳，有鳳爪，呢啲係咩啊？嗰啲咩嚟？嗰啲啊，我唔知喎，睇你咯。蒸菜都有。一個豆腐，想唔想食啊？煎釀豆腐。呢啲自助形式，有辣椒、豉油，同埋呢個秘製唔知咩。豬腳。總之係自己撈啦，最後。咁晏晝咧就點咗呢度啊，42蚊。咁啊有啲呢啲豬肉嚟嘅，米粉嘅任裝，加一隻蛋。咁就豬腳，同埋有個肉丸啦。咁啊陣間可以加一湯啦。
咁有啲呢啲唔知豬係咩部位嘅，咁啊呢啲係肉片啦。好，開餐試一試先。咁啊睇埋佢嘅，佢豬腳咧就比較多骨啊，多啲瀨嚿嘅，都有五嚿左右嘅，都差唔多有5嚿嘅。咁就玩咗一日，住咗晚啦。咁又依家就要返深圳啦。咁又河源呢個車站咧，就當然比起呢一個嘅深圳嗰度咧，就細好多啦。應該唔係話細，應該就係話個閘口咧就得一個，因為始終都係途中嘅站嚟嘅。因為變相咧，佢有一個入口啦、檢票口，咁啊都有少量嘅嘢食嘅，有便利店啊、蒙自園咁樣啦。今日就到此為止，大家記住 like、subscribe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